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要同大家分享一個我稱之為金銀冬至套餐嘅，就係咧菜磅蟹啦，同埋呢一個黃金炒飯嘅。嗱，如果你仲未諗到冬至做咩嘅話咧，起碼今日咧都有兩樣又方便又平嘅餸咧，你可以試下嚟做嘅。跟住咧，咪斬埋啲叉燒啊、燒肉咁啊，整個冬至飯咯，蒸條魚啊咁樣之類啦，都好噶啦已經。OK， 即刻開始啦。首先處理咗啲雞蛋先，冇錯啦。咁我哋咧要將啲蛋黃同蛋白咧分開嘅。好，蛋白咧就放喺個大兜度。好，蛋黃就放喺細兜，蛋殼咧就放喺啲泥度嘅。好啦，你搞掂好晒之後咧，就應該係有3兜嘢喺度嘅。一兜咧就有5個蛋白啦，跟住咧呢度咧其實有4個蛋黃嘅，因為咧有一個爛咗。咁然後咧有一個咧就係用嚟擺喺菜磅蟹最頂嗰度撈勻佢嘅食嗰陣時。咁啊，俾少少意見俾你啦嚇。咁啊，如果你打蛋嗰陣時咧，打到一個咧個蛋黃係完整嘅話咧，你就即刻好 keep 住佢啦。因為咧，你唔知道你跟住嗰個蛋黃會唔會爛嘅 ，OK？ 咁所以咧，一有一個靚蛋黃就 keep 住佢，其他嗰啲咧可以放嚟做個炒飯噶啦 ，O 唔 OK？好，蛋白拎開先，蛋黃都拎開先，剩翻咧4個蛋黃，同埋咧你要炒嘅飯。好，跟住戴個手套啦 ，easy 啲啊！你咧就將嗰個蛋黃同你啲白飯咧撈埋一齊。咁記住咧，嗰啲白飯咧，就唔係熱辣辣嘅白飯啊嚇，煮好攤涼咗又得，隔夜飯又得 ，OK。總之咧就唔好熱，因為如果你一熱嘅話咧，你就會煮熟咗嗰啲蛋黃噶啦。點解我建議大家用手去撈呢一個蛋黃咧？因為咁樣咧就真係會勻循啲，咁而嗰個蛋黃咧真係可以完全黐住啲飯啊。咁你見到一嚿嚿嘅，咁你撳一撳佢咯 ，OK。最緊要係令到啲蛋黃黐住啲飯嘅，勻循啲就得噶啦。撈勻咗之後咧，保鮮紙包住佢，同埋頭先嗰個放喺菜磅蟹上面嗰個蛋黃咧，揾保鮮紙包住佢。OK， 咁樣咧就最安全啦。OK， 咁啊而家咧，我哋去搞個蛋白咯噃。嗱，嗰個蛋白啊，梗係俾菜磅蟹噶啦。咁啊，但係菜磅蟹係點嚟呢一個故事，你有冇聽過咧？嗱，相傳咧，慈禧太后咧有一日咧就同個御廚講話，我要食磅蟹咁樣。跟住御廚話好啊，當然係答咗好先啦，因為佢翻到廚房咧就發現死啦冇磅蟹喎。咁啊，於是乎點算咧？唔煮就人頭落地噶啦。於是乎佢就諗到咧，不如咧用蛋白再加啲黃花魚，咁然後咧炒到好香，然後咧俾阿太后吔啦咁樣，跟住太后一食咗之後咧，哇，好好食啊，真係好正啊！嗱，呢個係相傳嘅啫。嗱，其實咧，我覺得呢個故事有少少漏洞嘅，就因為嗱，慈禧太后當佢哋食慣珍饈百味啦嚇，人哋放一碟蛋白炒魚上嚟，跟住你睇唔出係蟹。我又覺得，我唔知啦，因為如果我係皇帝，我叫人哋整個蟹俾我，你冇，仲要我係蛋白炒魚，真係都死嘅 ，OK？ 咁所以咧，呢個故事我覺得有少少漏洞嘅。咁啊，如果係真嘅話，咁啊，好過癮啦嚇，嗰個故事。But anyway， 菜磅蟹就係咁嚟㗎啦。咁但係點解係菜磅蟹咧？菜咧其實北京話咧，佢哋話就係等於媲美嘅意思，即係話呢一個餸咧係媲美磅蟹咁樣，即係同呢一個蟹肉咧係拍得住嘅，即係食落去哇好似啊咁樣。O 唔 OK 啊？故事講完，繼續做嘢。蛋白做少少調味，好啦，個調味係乜嘢咧？咁我哋咧就有少少呢一個薑啦，少少呢一個蒜啦。因為話晒咧，你都係蟹啦，你扮蟹咧，你都要有少少即係炒蟹嗰陣時嘅味道。咁於是乎咧，唔知你細個嗰陣時有冇食過？有一啲菜磅蟹咧係有薑喺度嘅。咁我就覺得咧係因為想再似翻炒蟹啊。OK， 咁我哋咧都做呢樣嘢。咁啊有一啲薑蓉啦，有一啲蒜蓉喺度啦，新鮮磨嘅蒜蓉啦。跟住咧，咁嗰個蛋白咧，其實我哋要將佢咧 gel 得好啲嘅，咁於是乎咧就有呢個生粉同埋水嘅。咁我哋首先做嘅嘢咧就係將呢個生粉同水咧撈埋一齊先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哋咧就放少少鹽咧
落嗰個蛋白度，啲咁多就得噶啦。剩翻嗰啲鹽係俾炒飯嘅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哋就會放啲薑落嗰個生粉水度啦，同埋咧蒜蓉咧放落個生粉水度嘅，跟住再攪下佢，攪勻勻先喎。OK， 好啦，跟住倒落個蛋白度，然後攪勻佢啦。嗱，唔好搞得太勁嘅，因為你如果搞得太勁嘅話咧，嗰個蛋白咧就會所謂老人家講嘅老啦咁樣。因為如果你發得耐嘅話咧，其實基本上你係將嗰個蛋白咧煮緊嘅，係發緊嗰時已經煮緊噶啦。咁於是乎你再放落個鑊度咧，佢就會更加韌啦。咁我哋越想佢滑身啲，於是乎咧我哋就唔好搞咁耐。最主要咧，我哋想炒散嗰啲蛋白嘅。OK， 嗱，你冇呢一個發蛋，你可以用叉去做。好，搞掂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埋爐頭噶啦噃。好啦，埋爐頭第一樣要搞嘅咧，就係要整一煲水嘅。呢煲水咧，就用嚟烚嗰個西蘭花，去同嗰個菜脯蟹一齊壓嘅。OK， 咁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我哋就要加啲鹽啦。咁個西蘭花係冇味嘅，而我淨係想灼咧，令到佢有啲味啊嚇。咁我於是乎咧，加鹽之後咧，就會加啲糖啦，就係咁啦。撈勻佢，煲滾咗佢先。煲水之後。燒熱個鑊，我哋炒飯先，因為菜脯蟹咧其實好快搞掂嘅。OK， 落油炒飯，哇！開大啲個抽氣扇先啊，真係落飯，咁個中火去炒下佢。如果啲飯有粒粒嘅話咧，我哋就撳一撳佢啦。跟住滲啲鹽，然後咧，因為呢個飯咧，我哋就咁炒嘅啫，要加翻多少少味，我哋咧就會加啲咁多雞粉落去嘅。好，唔使炒太耐㗎啦，因為咧嗰啲蛋黃咧已經係保護到嗰個飯，佢係唔會黐身㗎啦。咁啊落晒啲調味之後咧，你炒到佢哇散晒㗎咯喎，擺喺個鑊鏟上面都咁就 OK 㗎啦，可以熄火，跟住就上得㗎啦。飯啊搞掂啦，可以去搞嗰個菜脯蟹㗎啦咩？好啦，我哋咧烚咗個西蘭花先。嗱，假如咧你對自己好有信心嘅話咧，其實咧又有兩個爐頭嘅話啦嚇，OK，你就係可以咧烚咗西蘭花，跟住咧同一時間去煮呢一個菜脯蟹嘅。咁啊，大家煮熟個程度都係差唔多嘅啫。不過我哋咧而家分開做，咁樣就會方便少少嘅。OK， 好啦，而家咧水滾嘞噃。咁我喺街市咧就見到呢啲西蘭花苗好靚仔，咁我咧就已經將佢洗咗噶啦。咁啊而家咧我哋第一時間咧就將佢放落去，然後撳1分鐘，計佢1分鐘啊嚇。預備定一個筲箕。好啦，1分鐘，千祈唔好貪心，即刻攞佢上嚟倒落個筲箕度。然後就咁咧，由佢喺度 hea 滴水，拎走佢放喺第二個爐頭度。然後咧，我哋就可以煮呢一個菜脯蟹啦。嗰啲西蘭花咧，其實佢入邊仲喺度煮緊㗎。咁啊，於是乎咧，你話你煮1分鐘係咪唔夠咧？夠㗎啦。佢而家咧不停喺度 inner cooking 緊啊。OK， 我哋而家即刻去搞嗰個菜脯蟹先。好啦，嗱，菜脯蟹嗰個少少嘅留意咧，就係我哋唔可以太大火㗎嚇。咁我哋咧開咗個爐頭，我哋用中火先擺喺個鑊嗰度。不過但係唔大還唔大，我哋咧都要燒一燒熱個鑊先嘅嚇。OK， 差唔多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落油咯。落咗個油之後咧，因為嗰個鑊其實夠熱啦，我哋即刻咧就閂呢一個細火。煮呢一個菜脯蟹咧就要細火嘅，慢慢推㗎嚇啲嘢要。咁我哋唔使擔心個火係喺度嘅，不過就冇咁熱啫。頭先嘅蛋白 mixture 啦，撈少少，慢慢喺度推，冇急啊咁多位。嗱，佢好快成型㗎啦已經。如果你想有翻少少樣嘅話咧，咁你由佢煮一陣。好，熄火啦，跟住炸淋咧放落個兜度先，然後咧上碟㗎啦。食嘢啦！哇，正啊！首先梗係滗下個飯先啦。然後咧撈，哇！再加啲醋落去咧，咁就 perfect 啦。OK， 不過食咗先，好滑，好正 ，very nice，very nice。
假如咧你真係想嗰個蛋白多啲咬口咧，你由佢煮耐少少 ，OK？ 或者大火啲，咁睇下視乎你自己想點啦。煮耐少少有個危險咧，就可能佢會老得滯嘅。大火啲咧個危險咧就係可能你會好快好老，但係咧控制唔到啊。咁所以試下咯，一兩三次 ，OK？ 因為都仲有時間嘅嚇。如果係冬至嘅話，見到客人啦都你做埋其他啲雜個菜啊，炒個肉就 OK 噶啦。同埋呢個都好健康，同埋好平嘅，真係好啱啊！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大家，繼續呀！